嚟到微可樂視頻，今日帶大家嚟食一個估係咩嚟？星洲炒飯。試下味先。一個星洲炒飯，係咁有啲咖喱味，同埋炒到鑊氣好香下喎，味道唔錯咧。一隻蝦炒到香噴噴，加啲咖喱，啲洋葱、青椒都有，仲適合香口啊！學習到大家食更多好嘢啦，歡迎點讚同埋訂閱我哋嘅視頻。